嗱，放鬆挺胸收腹，鬆胯微曲膝頭嗰個自然就係放鬆嘅手，係啦，委陀獻柱，好起，吸氣，呼，吸，鬆沉，吸一吸，呼，開返去橫擔降魔柱，唔使咁急咁，慢慢嚟嘅。好，隨手掌托天門，托胸前轉掌，趷腳金剛，放鬆落，擲升，望掌心一路上，轉掌換斗，隨手出，轉擲升換斗，望掌心上，記得就係個空轉，好，托，去到盡嘅時候隨手落，好，到曳九牛尾，執拳，坐後望拳眼，推出，雙手分開，後手盡量自己要拎返高啊！初頭你哋唔慣可以垂，但係做得耐咧，你哋要高啲、高啲、高啲、高啲。每一次自己再做嘅時候，要盡量高返出嚟嚇，你先至會拉到佢係 OK。但係前手唔好咁高啊，係啊，唔怪你話今日唔企前邊啊，係啊，喺呢個胸推返出嚟得啦。OK， 好轉，好第二邊。執拳，坐後望拳，好推出，好返埋嚟，展翅，推掌，好分開。九鬼拔馬刀，記唔記得啊？唔記得，個個都呆添。OK， 嗱呢個咧其實唔適合戴眼鏡嘅呢個動作。OK， 放心，我係睇唔到過大家噶啦已經。OK， 大家睇我得噶啦。OK， 轉嘅時候，我哋先做左邊咁啊，咁左手摸兜耳仔。掂到耳仔嚇，摸住耳仔，保住個頭，摸住耳仔。另一隻手擺喺後面後背，唔係擺腰啊嚇。要呢個動作要盡量探高，保護住自己條脊骨嘅，係啦，唔係擺腰咁低嘅。好，咁我哋跟住我哋就要望向呢邊嘅時候，要甩手。就擦肉枕，係，因為呢一路望上去，係啦，冇錯，有同學記得嘅原來，好啦，望手踭嘅時候，仰望，你基本上你鼻尖同爪尖差唔多啦，係，然後跟住手踭一路向我哋眼望到後面腳踭。兩隻腳踭都見到啦，跟住上返嚟，好，分開畫個太極圈，轉另一隻手，望踭，所以就會擦住我哋嘅後尾枕啦。好，又跟住垂，要望到兩隻腳嘅後踭。
然後起返，好，還原。我哋再嚟一次，好，左手轉過去咯噃，好，望手踭，擦耳仔，擦後枕，係啦，好，跟住彎腰，搖頭望錯方向啊！你哋，你做咩望呢邊？左手爭起嘅時候就要轉右邊，你哋做乜轉咗去左邊？哎呀，你真係恰我冇戴眼鏡睇你哋唔到。OK 嗱，望過去係啦，原來起返上嚟，好，分出嚟，再嚟一下右邊，我哋擺好啦。擰頭望到手踭啦，跟住手踭右邊嘅手踭就向左邊，係啦，然後跟住望到腳踭啦，就起返上嚟，係啦，還原，明唔明 ？OK， 因為原來頭先我真係點解見到有啲同學咁？喺度做咩？咁嘅，點解會咁嘅？唔係啊，記得係做翻嗰個 ，OK， 係啦，咁都係睇清，戴翻眼鏡先，睇唔到大家出龍溜添，原來。你明明講唔睇嘅。OK， 咁啊好啦，咁我哋收工，好，收工，好放鬆，係啦，記得一樣係挺胸收腹，不過唔好閉咗氣，鬆胯。好，隨手，好吸，呼，係你諗住好多能量吸落自己度，吸，呼，係好似人哋醍醐灌頂咁，好，再吸，意念在丹田，將你頭先儲到嘅口水吞1、2、3，好，放鬆。